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次嚟到 Sydney 旅行，一落機見到咁靚嘅風景，我就馬上要帶住我嘅 Leica Q2，決定嚟一次行街影相隨拍。今次我嘅標題就係一個不懂攝影的人帶住 Leica Q2 在 Sydney 街頭隨拍。如果你認同我呢個標題，請撳個 like。如果你喜歡我嘅相，都唔該撳個 like，多謝先。今次我特登着住我自己喜歡嘅衫，走出街影相。一落到街就見到，哇，個景象真係好靚啊！已經即刻可以舉機影相啦。我越嚟越中意 Sydney 呢個城市，因為呢個城市好有自信。佢同一個地方可以擁有舊嘅建築，亦都擁有新嘅建築。就算兩樣嘢擺埋一齊，都一啲都冇違和感㗎。就好似我住嘅呢間酒店，佢前面仍然保留住自己舊嘅特色，但係後面亦都可以加建好高先進嘅酒店大樓。再行落少少條街，就已經見到古舊嘅石牆。喺陽光同埋樹影襯托底下，影相真係特別靚嘅。如果配埋個人就更加好啦。呢度嘅人好超，隨便一影都可以影到好得意嘅相。喺街頭仲有唔同嘅建築物，唔同嘅擺設，我都趁機影多幾張先。冇人幫手唔緊要，自拍啦。我就幾中意呢座銀色表面嘅擺設，因為佢可以幫我做自拍，同埋可以製造特別嘅效果添。去到 Sydney 嘅市中心，真係處處是美景，隨便影都係好靚嘅花顏色建築物。今次我實在太幸運啦，遇到嘅就係藍天冇雲，影出嚟嘅相呢特別清晰。亦都好好彩，因為喺南半球同埋入冬嘅關係，陽光係特別靚㗎。去到開始入黑啦，我就再去一次 Circular Quay 去影下夜晚嘅雪梨港灣嘅面貌。你睇下，連啲雀仔都好合作㗎，做 model 俾我影相。雪梨歌劇院嘅幾何美感真係世一。去到第二日我都意猶未盡，一於再去影過。今次就行另外一條路線，喺公園見到啲唔同嘅擺設，都值得影㗎。呢度嘅街道都比較闊落，亦都唔算太多高樓大廈，所以有時取景真係非常之容易。
Sydney 係著名係鐵欄嘅，你睇下到處都保留咗呢啲嘅鐵欄喺度，即係我哋喺 Terrace House 見到嘅嗰對鐵欄啊。呢啲 knife safe 我細個嘅時候喺香港都見過，喺渣打銀行門口都見過。呢啲大石柱嘅建築物喺香港真係買少見少啦，一定要去到外國先至睇到。佢哋喺鬧市裏面都好多白鴿嘅，所以影出嚟係另有一番氣氛㗎。用 Leica Q2 嘅好處就係機身輕便同埋好細部，一舉機就馬上影到心目中想影嘅相啦。Sydney 夜晚嘅夜空，光污染同埋空氣污染都係唔嚴重，所以真係可以影到星㗎。嚟到雪梨歌劇院門口，亦都見到有得意嘅景象，一個女士喺度自拍，我覺得同我都好似㗎。一個人唱獨腳戲，一個人自拍。好，今日我哋影相嚟到呢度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，請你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除咗我唔識影相之外，我都揾咗個唔識影相嘅人幫我揸機影相。唔該晒，多謝晒。